講咗幾多次啊？呢啲位好污糟噶嘛，點解就係唔聽嘅？咁你講咪得啦，唔使喐手嘅。講你會聽咩？就係要你痛，咁你就唔會再犯啦。你識唔識扶住啊？一陣咪會跌咯。就你話呢啲位污糟，仲駁嘴，而家叫你捉嗰個位咩？你冇其他位捉啦咩？你再伸隻手過去捉啦，我打到你唔識伸過去嘅。仲捉？捉啊嗱！再捉啊！你唔好再打我啦！仲駁嘴！我叫咗你唔好再打㗎，你啲打我！仲駁嘴？你再講啦！你再講我就打到你出唔到聲。喂，你畜生嚟㗎，立架撐，有冇搞錯啊？講你會聽咩？就係要你痛，咁你先唔會再犯啦。我係大人，你係小朋友，我係教育緊你。就因為你係大人，我係小朋友，你根本就恰我唔會還手，甚至唔識表達，所以就亂咁向我發泄。你教得識我就係教育我，但你打我你就係恐嚇緊我。就算我唔做，都只係因為驚而唔做，而唔係因為知道點解唔做得而唔做。就好似你而家咁樣。仲有，究竟你係邊位嘢？你有超憶症啊？阿爺都唔記得。我阿爺一早賣咗鹹鴨蛋啦喎。你唔係子子咩？你唔係子子點你唔早講啊？姐姐，而家啲黐線嘅真係防不勝防。